咁係其中一部分。咁佢係屬於藝人嚟嘅，咁即係你藝人嘅需要嘅條件，你都需要有嘅。觀眾緣嚇，呢個好緊要。太抽象喎，即係抽象㗎都成日用呢個字觀眾緣。但係通常到咗我哋藝文館嘅時間啦，咁我係主持魯文青 Morris。今次呢個話題又好特別喎，嗱，大家睇咗咁耐咧，我哋好少講音樂教育嘅。咁今次嚟嘅嘉賓咧，就當之無愧可以講呢個題目啦，就係伍樂城。你好，嗱，我好怕發音嘅，我兩樣都得嘅。個伍字同個吳字係咪都係 N 音㗎？係啱。樂城或者樂城都得嘅，其實。嗱，呢個我又想問啦，啊究竟 officially 你爸爸係樂定樂咧？樂，伍快樂嘅樂。樂城。係，不過咁啱我做音樂啫嘛。哦，咁即係如果大家樂買樂器，你都會叫大家樂嘅。係咁，你平日人哋叫你伍樂城、伍東城試過啦。都試過。係啊，即係出錯 credit 啊。咁同埋你個姓都易搞錯係啊。一睇英文嘅俾咗另外一個姓你。哦，英文係。你都係 NG 噶嘛？首先如果外國人咧就唔識讀嘅。咁啊。ing 啊，佢哋 ing 係係，佢要 ing 咁 ing，係啊。但係如果我哋翻譯咧，見到你咁 NG，跟住俾咗個會嘅樂城你啦，會嘅。咁我好開心啦嚇。咁我哋分開4節嘅，咁每節係15分鐘。咁啊，第一節梗係要了解下你啦。其實你前半橛就好 straightforward 嘅。咁你好中意音樂啦，又啲人覺得你音樂神童啦。你好細個又可以英樂。唔係嘅，唔係嘅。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好有錢地去咗美國。唔係嘅，最出名嘅 Berklee College of Music。又係錯嘅呢個。咁你點儲啊？嗰啲起碼你一年都用咗好多錢啦。呢個絕對係就係我簡單講就係過到去。但係其實個錢係唔夠繼續，咁變咗響都好早期已經開始要即係啲科目要讀得好少啦。咁因為每一科都係錢嚟㗎嘛，佢計，咁就變咗你要讀得少科目，咁就所以成件事都會好長。咁同時間你會要做好多份工啦，咁啊盡量係咯，即係餐廳啊大位啦，即係呢個好開心嘅，但係到轉頭，因為係電影院定唔係就係 theatre 嗰啲 exactly 個音樂學院入邊嘅 performance centre，咁我就做咗頗耐嘅大位喺入邊，兼夾做到佢哋個即係阿頭啦嘅 assistant，咁啊都變咗人工高啲喎。係啊，啲咯，幾蚊多幾蚊每個月每個鐘。但係好怪喎，因為我知香港啲學校有嗰啲 theatre 咧，佢為咗等學生輪流賺錢，就每晚每人 APA 都有㗎。我以前早期即係響未過去美國讀書之前，就響 APA 讀 junior program 嘅。咁所以我12歲至17、8歲到啦，即係未過去美國之前都響 APA。我係第一屆嘅APA，當你童工咁請㗎咯，即係10零歲就叫你帶位嚇。咁 APA 入邊都有唔同嘅 theatre 啊，唔同嘅 concert hall，咁我哋都可以帶位嘅。咁所以帶位好處就係非常之好，就係你嗱，首先你冇得坐嘅，你真係企。咁但係咧你就睇到好多 show，你平時唔會有興趣，以為。即係點講？你唔會就呢個唔啱，咁你因為要俾錢㗎嘛。咁但係你如果啲睇即係做大會，咁你就唔使俾錢。但係你睇，但係你學到好多嘢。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覺得好多時令到我原來好多嘢咧唔好先入為主。亦都做藝術或者做娛樂最難呢樣嘢就係，即係譬如 marketing，我前邊我俾人哋睇到其實唔夠吸引。咁其實你個餡好好睇。咁你點樣令到人哋入場去睇？
咁我就會見證到其實有啲嘢就係我冇乜嘢，但係其實哇好好睇喎。同埋你應該睇到最黃金嘅年代。都係㗎。AP 嗰陣時應該係啲表演係最黃金。都係㗎，都係㗎，係啊。嗱，咁我想問啦，咁你翻到嚟，我知道就係因為你有咁嘅學歷、咁嘅背景，就好容易入到行係嘛？完全唔係，好好彩。因為咧，其實但我見你一開始已經跟嗰啲咩趙增熹啊嗰啲冇錯啦，就係我都多謝嗰陣時有位好即係好好嘅朋友。嗰個朋友其實咧原先就係我真係讀classical 嘅時候，因為我其實吹 trumpet 嘅，我吹小號嘅，我就其實入 APA 嗰陣時12歲做即係讀呢個 junior program 嘅時候，都係即係靠吹小號，因為之前就響音樂事務統籌處咁就學，其實我學咗3-4年就去考試下，我記得應該係咪咧？係3年，咁跟住就去考，佢好彩係收咗，咁就係咯，就係咁樣。咁你個朋友就即係褪個位俾你，咁於是你就有機會跟到趙增熹啊、許願啊呢班人。佢本身咧都係想佢其實佢又唔係完全，佢係識佢哋。咁咧就我翻到嚟就佢即係好好咁介紹咗我一次。咁其實就都冇噶，介紹咗嘅。但係有時我覺得好唔公道嘅，因為咧即係我覺得唔公道，因為原來你喺咩學校出身會影響你個 career。因為我識得好多你啲校友啦嚇，你知 Berklee College of Music 好出名，佢哋翻到嚟條路係易行啲喎。我發覺人又話嚇呢間名牌學校，咁你哋入行係易過。我見有啲藝海浮沉嗰啲。我諗其實的確識人係呢個係好緊要。即係識人其實個意思係話人哋睇你多啲時間去睇你，或者好啊，我俾多啲機會你咁樣。咁但係當然你自己都係要 prepare 都好，或者你自己個料係要足夠啊咁樣。當然態度好緊要啦，即係態度係每一個年代都係好緊要。即係你謙虛啊，或者你一定係好多嘢都唔識，你入到行係真係另外一個世界。嗱，我睇翻你個 CV 啦，都真係好 impressive， 一大堆嘅 jobs。所以都係開頭好多謝，其實嗰陣時叫星工廠，今次係許願嘅做老闆啦。咁佢就入邊亦都有好前輩趙增熹先生啦，亦都有黃偉蓮先生。咁亦都有其他都係 writer， 即係有啲係金培達啦，有我啦咁樣。咁所以仲有其他新進，我哋嗰陣時叫新進嘅 young 啲嗰班。咁所以就係識咗，但係介紹嘅啫，即係識其實係應該係識介紹識黃偉蓮同埋趙增熹嘅啫。咁跟住咧就冇 job 嘅，介紹啫嘛。咁跟住突然間咁啱黃偉蓮就好即係揾我，喂，有個電影配樂你做啊，你想唔想啊？咁哇咁嘅即係兩反應啦。幾多錢都唔好講啦，梗係唔講啦。咁從此就係嗰套戲叫做《山水有相逢》，就係劉青雲做嘅。咁跟住馬偉豪導演咁樣，咁就開始咗同即係都簽咗入去呢間公司，好幸運。嗱，但係你有件猛料啊！你唔好謙虛啦，因為好多人都知你作嗰首歌就全內地都識唱㗎啦。JZ 嗰首啦，國語嘅係啦，雪山就山 ，OK， 好勁啊！你知唔知嗰個係國家級嘅流行曲喎？即係都好 surprise 真係，因為嗰個係邊一年啊？我唔記得，7年前定大概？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好似都係7年前到咋。嗱，其實佢有2個階段嘅，咁原唱係 JC， 咁就我唔記得係16定17啦，咁就其實嗰陣時冇，佢哋唱片公司冇特別係好大力去宣傳呢件事，就係純粹係有個新人嘅歌啦咁樣。咁自己 JC 係因為都係我哋音樂學院嘅學生嚟嘅，其實咁所以咧就俾個機會佢，咁嗰陣時亦都係其實俾個機會佢唱 demo 嘅開頭，咁咧就咁啱嗰隻 demo 咧，其實就係俾
A Music 黎明嗰邊嘅。咁佢哋聽，佢哋嗰陣時應該嗰個 demo 係隻歌係 for Janice 嘅，即係衛蘭。唔係呢隻啊，即係佢唱一個 demo。簡單嚟講，佢哋聽嗰隻 demo 就，咦呢個人把聲幾好喎，咁啊就我唔記得隻歌，好似隻歌都賣咗嘅，但係唔知賣咗係邊個唱啦，總都唔重要啊。總之佢哋，咦呢個人把聲好特別喎，咪見佢，咁啊見佢之後，咁佢哋就中意啦，咁啊佢哋會就簽咗佢哋，先至就打造一隻。咦，不如打造一隻特別啲嘅啦，橫掂，因為其實新人同埋佢把聲係又好有嗰啲獨特性。咁不如唔好即係又係唱啲好 K 歌啊咁樣，不如即係好自由，俾我去設計一隻歌。咁當然同佢哋都有溝通啦，同當時唱片公司咁樣。咁不如就設計一隻有格啲嘅歌。佢其實當時咧廣東話都唔即係當然佢識唱廣東話啦，佢啲都係香港人嚟。咁但係佢出嚟，咦？好似佢唱英文啊國語，好似幾個 feel 幾型格喎。咁又不如 Why not 咁樣？咁就普通話版。跟住咧，當然我太細節，我又唔係好知唱片公司其實點樣推廣啦。總之其實咧好得意嘅，內地原來啲朋友圈啊，或者係佢哋即係好多 social media 嘅之間，佢哋會有分享呢隻歌，即係唔知點解嘅。咁跟住就 hit 咗第一個階段，係啊。咁後尾原來因為翻唱呢隻歌響嗰套電影裏邊，咁就第二波嘅興起翻。嗱，咁跟住咧我就好奇怪啦。其實你喺音樂事業作為一個流行樂壇好嘅地位嘅人，點解你會突然間諗，咦，不如搞音樂學院咧？你都搞咗咁耐啦嚇。其實咧，我諗好多喺呢行做音樂或者做演戲都好，即係可能你突然間，你做咩走去拍即係可能佢拍電影嘅走去，咦你做咩做舞台劇啊？原來佢本身係我唔知，可能佢 bring up 係即係個嘅時候係有學話劇啊，或者係佢點都好啦咁樣。咁我自己其實我由細都係可能喺演藝會有一個好正規嘅古典音樂嘅 training 即係可能玩好多 orchestra 啊，即係中學亦都係參加好多嗰啲咩啊校際比賽啊，咁去到要去外國啦咁樣，有一個新嘅地方咁樣，咁原來一間即係你香港冇噶嘛，流行音樂家同埋爵士音樂嘅一個大學嚟嘅，其實即係正式一個有 bachelor degree 啊或者咁樣，咁嗰陣時啦嚇，咁之後當然佢有好多其他 degree 啦嚇，咁 why not 點解香港冇咧？咁樣即係會咁樣諗咯。當然啦，唔會入行嘅時候就咁樣啦。咁跟住做，其實我都計過應該係咯，啱啱10年做咗10年後入行，10年後我就不如試下開啦。我以為日本嘅 Yamaha 學院啟發你，唔係嘅，唔係，因為日本 Yamaha 就製造咗好多 pop music 嘅，但係 Yamaha 係佢本身係樂器，佢個 brand，咁佢個，我諗唔識點講咧。但我又冇，我真係唔知個歷史啊。唔係我唔知個歷史，即係我相信佢嗰個生意係樂器好重啊。10幾年前英皇都想搞間音樂，有，我都有上去。喺灣仔嗰度啊嘛。我有上去，但係結果我都有同佢哋做過一次guest speaker 㗎。但冇咁成功喎，你就真係嚇唔好咁講，10幾年嘅立不到喎。佢哋響係咪廣州？我唔 sure 啊，即係大灣區開咗㗎啦。仲有啱舊係啊，唔係香港。但係香港已經冇咗。咁佢哋嗰個視野係更大㗎嘛，好犀利㗎。咩幾識講嘢啊？好嘅一間娛樂公司，即係同我哋都合作好多好好嘅 project 出嚟。咁第一節就我哋傾到呢度啦。
咁第二節咧就真係要追落你間學校度啦。哦，即係睇下講緊咩？想叫佢啲商業秘密。咁我哋翻嚟就第二節再同大家傾偈。我哋翻嚟藝文館啦，咁啊第二節，咁我嘅嘉賓咧就係伍樂成，你阿爸叫你樂成啊，唔係叫你樂成啊，係冇錯，阿樂，跟住叫你阿樂仔咁啊，樂成就咁叫樂成。咁啊，我哋今日個 topic 好特別，就係一間音樂學校啦。咁啊，第一節大家了解咗佢嘅過去啦，咁如果覺得好睇，記得撳訂閱嚇，阿老闆叫落嘅。咁啊，跟住學校啦，嗱我都見唔少呢啲學校啦嚇。哦 ，OK，即係出現一陣又消失，出現一陣又消失。咁你間學校已經係十幾多年啦？19啊，哇！即係出年20噶啦。啊，喂，應該係真係好難得喎！人生有幾個10年，你有咗2個。請問你又唔係有政府津貼，又唔係點樣經營一間咁嘅學校，經營得咁成功啊？我諗首先係一腔熱誠先啦。開頭嘅時候，好想香港有一間咁嘅學院，因為其實咧我由細到大可能就即係讀演藝啦，但係嗰個係 classical 啦，古典音樂。咁但係去咗美國讀 Berkeley 啦，咁 Berkeley 本身其實係 jazz school 加即係 pop school，咁變咗佢你會諗咯，即係點解啊？點解如果香港有，我都唔使去嗰度讀。哇！你個目標咁高啊，想諗間 Berkeley？唔係，即係我講有呢啲冇咁大心口，但係即係你香港開就要有好多嘢要兼顧嘅。即係譬如話香港本身有佢嘅教育制度啊，有佢嘅等級啊咁樣。咁你頭先話有冇政府資助？其實我哋開咗冇幾耐開始，我哋去申請咗某啲課程咧，就有持續進修基金嘅。哦，咁所以咧，某啲課程咧，其實咧係一般市民如果佢哋知道持續進修基金係乜嘢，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噶嘛。咁你就可以用，即係你可以去讀啦，讀完你可以 claim 翻某個額嘅錢嘅。咁其實呢個已經都唔錯嘅。咁到直至現在，我哋都有最4個課程。咁係有持續進修基金。咁但係你個學校個定位，你諗住或者長遠係咩嘅定位？其實越嚟越多睇個大氣候同埋環境咯。其實好多嘢會關事嚇，即係當你某啲嘢好似風平浪靜嘅時候咧，你就唔覺嗰樣嘢係影響。或者係原因咁，例如你話即係即係好坦白啲，譬如話可能經濟咁樣，咁呢個經濟都會有影響或者有個變動。當你對比翻可能1年前、2年前咁樣嘅嘢，咁疫情啦，咁但係呢啲嘢係咪等於嗰個人中意音樂定唔中意音樂咧？係嘛？咁比賽我哋有見到好多比賽呢近年，咁其實比賽又可能令到好多人其實曾經好熱愛音樂唔知幾耐之前㗎，可能佢係20年前，係嘛？咁有某啲比賽容許，原來我年紀已經唔係嗰陣時，但係我都可以有個台俾我去試下，或者係去滿足翻某一啲嘢。咁但係絕對嗰個感受係同20年前唔同，因為你可能你個人生已經經歷咗唔同嘅嘢，係嘛？可能愛情又好，感情又好，家庭又好，好多嘢唔同咗嘅時候，做翻同樣嘅嘢又好，或者做一個曾經嘅夢想，而家係咪同樣咧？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嘢咧係都有關係。咁其實翻去就係話一個音樂學院其實係呢啲嘢嚟。唔係淨係個五線譜，唔係淨係音符。每一個，譬如我哋有啲可能公公婆婆會嚟上堂嘅，唱歌嘅。咁你話佢係咩原因咧？其實有啲可能
佢其實唱得幾好喎，因為佢曾經真係唱得好好。好啦，有啲咧佢就唔係唱得好好喎，但係嚟到咧佢想 make friends 又好，或者佢覺得個氣氛好好，有一啲志同道合嘅人一齊去唱歌。另外有一啲咧可能想入行嘅係嘛？咁佢哋嚟到可能就會得到多啲。原來要做歌，我成日都講要做歌星或者歌手，同你中意唱歌係兩回事嚟。係你係要出嚟唱歌，只不過係一個你因為你做歌手必須要做到嘅嘢。你係其實係一個藝人。係嘅。你係一個，尤其是而家你要有一個性格，你係一個 icon 嘅話，你其實就代表咗好多嘢，可能包括你着衫啦，包括你食乜嘢啦，包括你用乜嘢口頭禪啦，即係好多好多嘢嚇，甚至你中意乜嘢同唔中意乜嘢，同音樂冇關係嘅，你都要話俾人知。係咁有啲可能身體唔係咁健全嘅，亦都會好我哋呢度都會有空間俾佢哋嚟到唱歌。咁我哋都特登可能有啲 special care 俾佢啊，或者某啲老師係比較 good at 去教呢啲可能唔同咯，即係有啲可能係有啲柏金遜病㗎，或者係有啲係其他行動不便啊，咁樣其實你唔妨礙，即係唔應該咁樣去妨礙咗你去唱歌或者係去學音樂咯。咁亦都當然啦，你話自願進修基金嗰樣嘢，亦都幫助到另外一個因素嘅，即係可能有啲人原來有得咁樣資助嘅。咁但係而家好興嗰啲咩music therapy 音樂治療，你有冇搞嗰啲班？我哋冇特別係一個，譬如話呢個課程係 music therapy。我都好坦白講，差唔多每一次開班，我都會見到唔同嘅老師學生都牽涉到需要有 therapy 嘅。係啦，其實唔係㗎，即係普通情緒嘅 emotional 嘅嘢。例如可能越專業人士，平時佢好有地位，或者係可能佢平時個身份上佢需要好，我唔識點講啊，即係好嚴肅又好乜嘢。咁但係嚟到咧冇㗎喎，可能 group class 㗎嘛，一班㗎嘛。咁其實咧就好玩得㗎啦。佢可以唔使做翻嗰個佢咯。即係佢係我真係嚟唱歌嘅啫，佢又嚟唱歌嘅啫。佢話佢係學填詞嘅，我又係學填詞嘅。咁因為我哋本身有學作曲啦，有學填詞啦，有唱歌啦，編曲啦，同埋錄音混音啦，即係 studio。呢四大課程都有慈善進修基金。咁我想問，而家你個 range 都幾闊㗎喎？咁你會唔會年紀絕對 narrow down 去做某啲專長嘅嘢咧？定你都寧願一個闊啲嘅？其實本身我哋幾年前或者以前啊咁樣，其實我諗都係專嘅，因為點樣去講咧？我哋穩定咗某一啲sector 啦，應該咁講。咁就開始，譬如話小朋友，我哋其實呢近年咧先至多翻啲。係我以為因為你其實咧好多小朋友係㗎，咁但係其實始終你亦都好大個市場，亦都好多係小朋友去學嘅，同埋小朋友好多嘢學㗎。即係佢直情唔係好似成年人咁樣。OK， 我淨係瑜伽同埋唱歌咁樣，佢又即係哇又要我唔知啊，即係多到你都仲要補習咧，仲要好忙到不得了。咁所以其實係咯，即係但係我哋小朋友嗰個就近年就多咗啦，同埋都幾多係真係幾叻。嗱，咁我哋講到犧牲咯喎，一個大啲，其實人時間得咁多啦，你重點擺喺嗰度你就少咗。咁你會唔會覺得某程度你係將個重點擺少咗，係自己作為一個作曲家啊，一個音樂人方面咧？因為而家個個講起你個名咧，都係音樂教育。
你個重點就個 image 啦，因為即係音樂教育係啦。譬如我識得有啲咧，咁啊好喎，係做電影配樂嘅，但係佢音樂藝術家又好出色，但係慢慢出現個形象嘅混淆啦。即係原來好得意嘅，公眾睇你個樣係一個嘅啫，好難話其實我3個樣你擺3個嚟睇我啦。咁所以都有唔同藝名啊，做呢範又呢個名，做嗰範又嗰個名。咁你而家大家個名就覺得你係一個音樂教育。咁反而你嗰啲音樂人啊、嗰啲形象啊、作曲家，會唔會係犧牲咗？定你覺得你兩邊都做到咧？會嘅，犧牲咗㗎。會。咁但係人每一個人都係，每一個人係公平嘅喎。你學你話齋時間係得咁多㗎嘛？得唔多。咁但係其實我除咗音樂之外，我都中意其他嘢㗎。你話電影啊，我好中意㗎。我都你話哇，如果我唔做音樂去做電影，即係由零開始嘅時候，係嘛？可能我都會有啲成功嘅可能嘅。咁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係你淨係做你當時最強嘅嘢。咁其實教育咧就係你話唔係咪強？唔係，係我個理念好強。因為我覺得咧，其實咧好多人中意唱歌噶嘛，好多人中意想入行。咁但係咧唔止淨係唱歌，係嘛？又作曲，好多人其實好多人中意作曲。同埋香港樂壇咧，其實咧有好多經典，其實喺周邊咁多年來咧，內地又好啊，台灣又好啊，即係都識嘅，即係都中，即係同埋甚至係即係佢哋係領導嘅。咁嗰個力量咧，我好 believe 嘅。即係我出世嘅時候，可能係許冠傑年代，或者係咁跟住一路即係嗰啲唔講啦。即係因為好多年，每一個年代都有巨星，每一個年代都有好我好欣賞嘅音樂人。即係我最欣賞係倫永亮啦，咁樣即係。呢個答案又幾新鮮喎！點解？我好少聽到。佢係最全面嘅一個音樂人。梗係啦，我哋行內我都好欣賞佢其實。咁所以你會覺得哇咁樣，咁有啲 role model 咁樣，你就我都要入行啦咁啊！你係好需要㗎，真係。如果你諗下，即係我唔知啊，即係你唔知你有冇，即係譬如話即係細個你會有個好似。哇！如果我第二時好似佢一半或者1/10就好啦咁樣，咁你會睇哇監製喎，好叻啊咁樣嚇，咁你嗰陣時係即係等啲 CD 啊或者係點樣即出噶嘛，每一個 artist 都，咁你會睇啲 credit 啊咁樣好多你會學。聽佢哋啲嘢，咁跟住點不知入行咧？哇！真係識到佢哋啊咁樣，咁你就唔知點解。總之呢個成件事個理念咧，你會覺得其實有個學校就應該會有更多人會有呢啲咁強嘅理念去繼續製造或者係唱之後嘅歌，我諗係咁簡單嘅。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啦，嗱，我都有教過學生啦，即係，但係其實做一個嗱，如果我當你舉你係校長啦，係咪等於一個校長啊老師？其實孭咗好多責任，你係要教人哋唔單止係學識嗰樣嘢，仲要做人啊點樣？即係呢個係你嘅其中一個職責。咁你會唔會覺得孭咗好多嘢喺身咧？原本好簡單，我作曲嚇，大家好似〜啲人梗係叫你校長喎，係咪？都冇乜所謂嘅。你咁你個壓力好無形，因為我覺得做呢行啲人係唔係好中意咁樣成日要同人溝通啊、解釋啊，即係錫啲學生。咁你呢個對你唔係壓力嚟嘅？係壓力，不過我當壓力唔係壓力咯。即係其實我唔知點解咧。總之其實嗰樣嘢好多時其實我當係一件事情係事情咯，即係唔係一個
即係事情係你需要去一係忘記，一係就處理。哇！咁你 EQ 幾好喎？咁你咪去處理咯，處理完啦，咁咪忘記咯，或者係借鏡咯，或者係其實我其實每一堂可能有時唱歌嘅人又好，作曲嘅人又好，我都有教嘅。咁個教嘅時候，好多時都係真係教佢哋點樣 control 自己最好嘅狀態。咁你其實好多時都係係你要踢走一啲唔好嘅嘢，唔係成日加一啲新嘅嘢入去，因為你永遠你有唔好嘅或者負能量啦，或者係一啲你根本唔好狀態嘅時候，你係咁加好嘅嘢咧，其實係冇用。嗱，咁呢個為咗我個人請教你啦，我好怕人掠我嘅，但係我啲朋友咧做學校嗰啲成日話學生又掠你，啲先生又掠，即係揾你投訴啊、咦我啊又咁啊，啲可能家長又掠你。我個朋友開嗰啲教人哋運動嗰啲學校，日日就應付呢啲啦。我又覺得咩啊，佢又唔啱我咩？咁請問，如果人哋掠你，唔係咁，我哋其實我諗其實每一個人咧都係嗰啲叫我唔知中文點講，即係唔係好嚴重嘅字眼嚟嘅，即係 confuse 我好想做到嗰件事，其實嚟親都係學音樂嘅啫咁樣，咁所以學音樂，原來我要練3個鐘，定係其實我3日先練1個鐘，咁呢啲係佢哋要知嘅嘢咯。咁好多人唔知嘅，好多人唔知嘅，即係你想有咁嘅結果，或者你想有目標你達到，有好多因素噶嘛，即係亦都有啲人可能努力過，但係點解冇咧咁樣？咁你點樣去幫佢？其實幫佢又包含咗你頭先講嘅嘢，即係話係咪教佢俾啲意見佢啦，或者係令佢睇嘢唔同啲咯。嗱，我攞到答案啦。因為咧，如果啲人咁樣嚟掠我咧，我第一個反應用個字就係煩，你唔好煩我啦。但係我聽到阿伍樂城用個好嘅字，我覺得你 confuse 啫。我聽咁首先令佢唔好覺得煩先。係，其實或者唔好令佢覺得你討厭佢啊。即係令佢覺得嗰件事唔係咁大件事，因為佢有多時可能佢會覺得好達唔到目的啊。即係好似我努力咗咁耐，點解仲未得啊？或者係好多嘢㗎，可能好少考級啊，考嗰啲琴又好唱歌又好，咁可能考得唔好啊，或者去比賽啦，或者去甚至普通一個演出，當然演出你都要做得好啦。咁但係演出得唔好，佢哋都會哇好唔開心。咁其實，但係呢啲係經歷嚟嘅喎，嚇呢啲係經歷嚟嘅喎。咁你要俾佢覺得係咁嘅喎，但係你頭先你知唔知其實你有啲乜嘢係已經好好，咁所以點解要有呢個表演？點解你要經歷咯？咁點解呢度我哋會去陪住你一齊做呢件事咯？即係其實好多時你令佢覺得你同佢一齊陪住佢，做得好嘅時候或者做得唔夠好，都係陪住佢。我好似翻去讀書有個好嘅阿 Sir 喺我身邊，個個學生都唔同。係，咁我哋跟住好快第3節。咁第3節咧，我就想講另外一個身份啦，叫伯樂啦。即係你會睇到邊個掂，邊個唔掂。咁我哋再睇下，請教下伍樂城，究竟喺眼望落去，或者睇佢啲咩嘅 qualities 係可以成為個專業歌手。咁啊，翻嚟再同大家見。OK。咁啊，翻嚟我哋藝文館嘅第3節，魯文青 Morris 啦。咁我哋個特別嘉賓咧就係而家你嘅形象其實唔係佢又作曲，自己又係一個音樂家。但係而家大家嘅社會形象就俾咗佢係一個音樂教育嘅專家。咁我哋第3節講咩咧？就係講佢作為慧眼識英雄咁多學生。我而家講緊係一個想做專業流行歌手嘅。咁伍樂城點樣睇到邊個有潛質冇潛質，或者俾啲咩意見佢？咁好啦，有個人入嚟啦嚇，ABC 啦。咁係
係點發生？當我啦嚇入嚟。咁你我想紅啊，我想入行咁，你會點回應？見到個樣噶嘛，第一樣嘢嘛。OK，唔係有啲係就咁send 個聲，即係淨係聽聲咁樣噶嘛。哦，有啲咁嘅學生嘅咩？即係我問下你係咪呢個情況啫？如果你話見到咁，梗係要望到個有冇觀眾緣啊。但係有冇人咁坦白㗎？阿老師，我想紅啊，我想做紅歌手，有冇咁坦白㗎？有，冇所謂㗎。咁直接？係，我嗰陣時係好直接同阿倫永亮講，我呢啲係我 demo 嚟㗎咁樣嘅喎，有冇問題？唔係幕後都易啲啊，幕前就真係尷尬啲喎。冇關係㗎。哦，我跟你學，我想你幫我紅喎咁樣。咁你分開兩樣㗎嘛，其實你想係個結果嚟㗎嘛。哦。咁你歌手係唱歌嘅能力啦，咁係其中一部分嚟㗎嘛。咁佢係屬於藝人嚟㗎嘛。咁即係你藝人嘅需要嘅條件，你都需要有觀眾緣啦。嚇，呢個好緊要。太抽象喎，係抽象㗎。都成日用呢個字觀眾緣。但係通常我哋有時行內人都會好統一地一望就知佢係點樣。冇得科學化嘅一樣嘢。譬如個面型感啊，有冇笑容啊？冇。幾高幾矮啊？都冇科學化。更加冇，而家冇。咁咪好容易判錯人哋嘅嘢。都係當你咁主觀咁抽象。咁你判錯就只不過最重點係投資嗰人啫。係喎。你睇下邊個投資嘛？咁你其實當然佢自己都要投資啦，即係佢時間啊，或者佢係嘛，即係咁。但係我覺得好大部分都 work 嘅，我睇到嗰啲，即係我唔係我講我見到嗰啲啊，即係譬如你出嚟新人咁樣嚇，即係我覺得呢個新，即係我可能第一日喺個 YouTube 見到呢個樂壇或者即係嘅藝人咁樣歌手，呢個得喎，咁佢真係得嘅喎之後，同埋好快得嘅。哇嚇！咁當然我哋都有一啲實際例子啊，即係譬如我哋真係有學生咁或者比賽嘅咁樣咁即係我哋比賽，我哋自己學校搞嘅比賽，咁見好多人啦，當然咁會有啲我哋會可能俾唱片公司見下啦，或者係即係幫到佢做一個介紹嘅。咁佢當然去到嗰個我哋覺得qualify 係啦，即係見得人下。你自己做唔做經理人㗎？即係佢哋唱片公司簽嘅。我哋有一個點講咧？我哋有我哋自己嘅經理人部門嘅，即係學院。咁我亦都即係Beyond School of Music 就係個學校啦。咁 Beyond Music 就係我哋即係個音樂嘅 label。即係如果做歌曲嘅製作或者發行咧，就會用 Beyond Music 嘅。咁就入邊我哋會有啲我哋叫做即係 Kickstart Your Dream。我哋有個 slogan 就係即係每一個人都有一啲音樂嘅夢想。咁睇下咯，即係睇下件事我哋幫到佢幾多。咁但係總括嚟講，無論佢係咩年紀，我哋都有去幫佢做下一啲唔同嘅 project。咁你會唔會覺得好幾歲啊？係啊，廿幾歲啊，40-50歲啊，全部都有嘅，唔同年紀都有。因為我曾經同某啲高層提過一個中年嘅歌唱比賽嘅。即係未有呢嚿嘢之前，即係你覺得咩年齡都會紅嘅。紅其實好多時係一個共鳴。你諗下有一個。唔係一個，即係有一個空間係會有中年嗱，中年又好闊嘅喎，個年紀可以係咪先？你30幾歲有啲人覺得係中年，去到50-60歲都係叫中年，或者再大啲都可以叫中年，我冇所謂。但係每一個階段都有佢嘅，即係嗰啲人物嘅故事啊，或者呢個咪我咯，呢個咪好似曾經嘅一啲感覺嘅
咩都好啦，即係共鳴啊佢嘅經歷啊，等等。係咁其實如果透過音樂，透過佢係歌手嘅身份，去響一個市場上邊代表咗某啲人嘅心聲，或者係我唔覺得呢個係冇可能咯。咁第日會唔會你相信有個叫老年好聲音？唔會唔相信，唔會唔相信，梗係有可能。老年都好聲音，可能每10年就一個歌唱比賽咯，佢可能分界。咁都幾好啊！都即係好多人追唔到嘅夢就 any age 都可以 fulfill 到啦係㗎，同埋其實都係一個好似冒險咁樣㗎嘛。其實你10幾20歲你做歌手嚇，你出到咗市場，其實都係冒險啊！你唔知之後係點樣㗎嘛？你唔知會成功啊、順利啊定點啊？係咪？你唱嘅歌會唔會係100%會紅啊？定係會點樣？可能你越唔即係我自己寫歌都會係呢隻歌點解會咁多人中意嘅？你越中意，你越覺得哇！你用咗唔知幾多個通宵去做嘅歌，其實就即係你要成日同人哋講，喂嗰隻歌咧，我做咗幾廿個通宵㗎。其實都幾好啊咁樣。即係其實咧冇人理嗰隻歌，但係你自己就可能喺藝術上邊或者係你寫作上邊，你覺得哇！我終於做到一樣咁嘅作品。咁所以唱歌嘅人一樣。咁所以你話幾多歲咩外形都好，其實都有可能，根本係啊。咁你有冇發過歌星夢嘅啫？我入行嘅時候係點講咧？嗰陣時因為又係倫永亮又係有唱歌噶嘛。你入行20零歲啫，可以發得嘅。但係佢嗰個佢唔係真係完全唱歌嘅人，佢係唱作人。其實嗰陣時好都有嘅，其他譬如話郭小霖啊嗰啲都係唱作人㗎嘛。但係當然唔係好多啦咁樣。盧冠廷啦。咁其實咧，我咧就好老實講下，我喺 Berkeley 咧，我係讀music productions and engineering 嘅，即係讀錄音混音啊、監製啊，即係做成個製作嗰啲啊，兼夾我讀電影配樂。咁咧2個 major 嘅。咁兼夾咧，我又 take 過一啲 songwriting， 即係作寫流行曲嘅 course。咁咧，我好似我讀咗1個學期我冇讀，因為你根本冇咁嘅空間時間啊嘛。咁但係自己係中意寫噶嘛，亦都入行想做寫歌。我講咁多就係話，我樣樣都要，因為你入行其實咧你唔好理你係咩身份先啦，即係可能人哋請你做 studio assistant 執下線嘅啫，或者係買外賣啫。咁呢啲唔係神話嚟嘅，係真係㗎嘛。或者係有啲人係啊，有啲人可能我唔知啊，可能佢係一個好成功嘅經理人，可能曾經都可能係一個PA 或者係好未係能夠去獨當一面嘅一個人。咁所以我點解我要學咁多嘢？就係我到時翻到嚟香港樣樣都試下啦，即係好保障啊！我驚我淨係一樣嘅時候就唔得。咁所以你話我都試過係自己唱埋啲 demo 就咩都試下咯。冇反應。冇反應，梗係冇反應啦！我唱得咁唔叻，咁但係人哋覺得你寫歌原來 OK 嘅，即係啲歌 OK 嘅，咁咪係咯，就許願啊、趙增熹啊、黃偉蓮嗰間公司就俾個機會我簽咗去佢入去呢個製作公司啦。咁我就嗰3年就係跟阿趙增熹啊跟住咧做好多演唱會啦。咁即係彈 keyboard 咁樣啦，係啦。咁唔介意我彈得渣啦，佢哋又咁黃偉蓮同阿許願啦，咁就好多電影嘅 project 啦，咁就可以俾好多機會我去做電影配樂啦。咁所以嗰3年我就好多樣種類嘅嘢我都接觸咗。咁嗱，而家就我哋全部香港話歌星就多啦，天王歌星或者好紅嘅就好少啦。
咁點解會出現呢個現象咧？歌星又夠多喎，但係影響力嘅歌星就好少喎。咁呢個係嗰個歌星個本質，香港變咗冇咁有實力啊？定係你頭先講個大環境變咗啦？好多原因會有一個改變，但我又唔覺得，即係我可以話唔係好同意話係咪一定冇天王啊，或者冇一啲巨星啊咁樣。我諗係咁嘅意思啊。但係以前真係紅到成個亞洲啊、台灣啊、內地啊。你講香港定係？係啊，香港。但係其實而家個享受音樂或者欣賞音樂嘛，而家係基本上差唔多，你隻歌都有 MV 嘅。以前唔係。係喎。嚇，冇人睇㗎。以前係可能咪 plug 嗰幾隻有 MV 咯。係啊。咁但係係喎，咁但係一隻碟係10隻歌噶嘛，所謂嚇。咁而家唔係，咁而家係單曲咁出。當然都有即係譬如話一個 album 咁樣出都有。咁但係即係平台咯，喺個 streaming 嘅平台度嚇。咁我覺得你中意嗰個人而家難啲，即係你要長壽命難啲。你好容易閃一閃，你好唔係應該咁講，你好容易。我作為一個觀眾聽眾，我好快有第二個出現喺我前邊好近。如果你有慣性喺某啲 social media 每日都會睇嘅話，其實每日 pop up 佢係即係餵緊你。喂呢個，喂你睇下呢個啊咁樣。啱你啊！但係我哋以前譬如話冇咁多即係睇電視就係睇電視嘅啫嘛，電台就係聽電台咁冇噶咯，邊有冇得揀啊？咁可能報章啦、雜誌啦，咁但係而家唔係噶嘛，你任何一個平台都好近，一個手機都可以好多個平台。又係你，又係你，咁其實可能一日半已經你洗咗你腦。你曾經上2個禮拜中意嗰個人或者嗰隻歌，其實呢個人已經攞咗你嗰個吸引，即係吸引咗你嗰個。你唔係唔記得，但係原本你100% 中意，你可能投入啦，唔好話中意啦，咁你得翻40%，或者你要有啲嘢 remind 翻你先記得翻嗰個咯。但係呢個人出現之前係唔會噶嘛，咁所以不斷都會咁樣咯。而家呢個咪應驗Andy Warhol 講過，佢話每個人都會紅 ，but only for 15 minutes。咁我諗呢個係未來嘅大勢。咁所以其實唔係話我想答翻你嗰樣嘢就係唔係嗰個人個 quality， 可能唔係嗰個人個 quality 低過以前。即係 logical thinking， 我覺得應該係因為而家咁樣令到你唔記得咗嗰個人，或者你少咗時間去投入。你中意一個作品又好，或者係藝人都好啦，我覺得有啲嘢係你話俾自己知你好中意，嗰個都有關係，因為你係培養緊感情咁嘛，同嗰個事情，即係你會好多時間留意佢多好多嘢。咁如果你成日都俾其他嘢 replace 咗你嗰個時間空間咧，其實你就少咗時間去同佢培養。佢好似講緊婚姻的誘惑咁。其實所有嘢都係你人對於一個即係譬如話我朝頭早可能飲咖啡，咁我有嗰個杯喺度，我其實都會諗我用邊個杯。咁我又會覺得，咦？我前嗰2日用咗呢2個杯，我好似忽略咗呢個杯。其實你每一樣嘢都係一個decision making 啦、choice 啦，咁呢啲所有就主宰咗你做人嘅價值觀啦，同埋你嘅命運咯。咁所以你去唔去嗰個平台，或者你聽唔聽嗰個人，或者係你可以調轉㗎。我為咗中意呢隻歌，或者為咗中意呢個藝人，我以後唔睇呢個平台。
因為我知道我睇個平台咧或者咩嘢咧，我就會被其他人咧渲染咗我啦。即係你，但係冇人會咁噶嘛。係即係你要去咁樣分析嘅時候，就係我覺得而家呢個世界好多嘢令到你所睇到嘅某一樣嘢嘅結果係咁。好犀利啊！我覺得同佢傾偈好似上緊大學嗰啲。唔係，呢個係我愚見啫。好勁啊！因為我睇喺呢一行，咁我好細個入行嗰陣24歲嘛。咁後生就翻嚟嚇，咁所以就我覺得好多我見到應該得嘅人，其實通常都得。係應該唔係咁夠好成功嘅，都通常都係唔夠工程。好，我第日見到啲想入行想紅嘅，我但係通常幫手把下脈。通常都係我覺得做人好緊要嘅嗰個識唔識點樣處事啊？點樣同周圍幫你嘅人嚇，幫你做嘢嘅一個 team 即係邊個對你有恩啊，或者點樣嗰啲好緊要嘅，係啊。咁轉眼間我哋完咗3節，最後一節咧我就反而幾有趣，因為咧隔行如隔山啦，咁法律我梗係熟啦，但係反而點樣經營一個音樂學校係點樣分部門，點樣有乜，咁我諗大家都想八卦下嘅。咁最後一節咧就希望伍樂城解俾我哋聽，今次叫做音樂商業課啦嚇。咁我哋轉個頭翻嚟聽呢個音樂商業課。藝文館啊，魯文青 Morris， 今次嘅題目就係伍樂城講咗佢嘅平生，咁講咗佢點樣入行搞音樂學校，講咗佢作為一個伯樂，佢睇到邊個應該會紅，邊個唔會紅。咁最後呢，我八卦啦，因為始終我都係中環人啦嚇，就係嗰個商業秘密啦嚇，大家都即係話你間音樂學校好成功，咁我逐點嚟剖析咯嚇。第一，其實一間音樂學校要註冊嘅時候，係咪一張商業登記就得㗎？教育機構同一個所謂我哋小學啊、中學嗰啲咧就唔同嘅。咁你本身都係真係你從一個當一個公司嘅註冊，即係所有你頭先講商業登記咁樣當一個公司咁樣開。咁你教嘅嘢或者 provide 嘅 service 嘅性質係乜嘢啫嘛？好似教育要攞好多牌嘅喎，係咪啊？又話唔知一班幾多人，又話唔知點。所以就係話，如果你去到係真係你搞一間正式小學、中學、大學，咁你就唔同咯。咁你但係我哋嗰個係，如果你從開頭嘅時候純粹真係provide 一個我哋學唱歌咁學唱歌咯，學作曲咪作曲咯。咁但係當我哋去到音樂學院喎，而家啲人會。係啦，其實名同入邊咧，唔好去覺得係掛鈎咗先。個最主要嘅嘢就係話，我哋而家嗰啲課程係本身有職業架構嗰個 level 嘅。佢都有規定你有咩牌照啊，乜嘢資格？係應該係個 level， 即係譬如話我哋譬如話 high dip 咁係 level 4嚟嘅，係啦Bachelor 佢本身係 level 5嘅，咁我哋課程 level 3嘅。咁所以 level 3咧，但係我哋點樣去達到 level 3？我哋係同學術評審局去做好長嘅課程嘅點講啊？嗰啲叫做咩啊？優化啦，改動改善啦嚇，咁做晒全部嘢先至可以申請到呢個我哋叫做職業架構嘅 level 嘅。對於應咁講，我哋本身學院都有好多academic 出身嘅，咁佢哋當然佢哋master 又好，或者佢哋本身佢哋係音樂都讀咗好耐嘅所謂學院派嘅人，咁亦都有啲係好 practical 派嘅，即係譬如佢可能佢唔係 academic 或者嗰個學歷好高，但係佢喺行內好有經驗啦，或者佢好有資歷啊。咁喺個行業嘅所謂真係好多嘢係學校學唔到嘅嘢。咁我哋呢兩種人
有。咁我哋呢啲課程咧，的確喺好多地方都冇嘅。你邊度好少人學？我唔可以話冇啦，即係好少就學錄音混音，香港嚇純粹或者係填詞係咪？甚至唱歌，你唱歌係可以有一個 level， 即係架構嘅 level 3，咁兼係可以有持續進修基金嘅資助嘅。咁亦都係我哋做咗好多，即係同事做咗好多功夫嚇，即係包括我當然有啦，咁一齊去同有關嘅部門去執到啲嘢係啱晒，咁樣我哋去做。嗱，咁另外我諗到嘅就變咗係投資咯。你係咁全面嘅，咁你根本投資嗰啲又唔少喎。錄音室啊、呢啊、路啊、band 房啊、買樂器啊，其實真係幾大投資嚟㗎，係嘛？應該要投資嘅會投資，係。咁要用嘅，梗係要用啦，係啊。其實因為你全面咧，你賺咗要擺落呢度、嗰度咁樣嘅喎。本身你要睇緊嗰個事情係喺咩階段？第一個階段就係你本身你個成個 business model 或者變咗 structure，business model。你當然包含好多嘢啦。你其實做緊幾大嘅生意，定係其實咁嘅，即係可能中型嘅或者小型嘅咁樣。咁變咗，因為其實冇㗎，你唔係大就一定係賺錢㗎嘛。你所有嘢都係你本身你喺嗰個時段啦，或者氣候啦咁樣，即係等於你或者疫情咁有疫情要做嘅嘢。係嘛？經濟唔係好好嘅，又經濟唔好好嘅打法咁樣，或者係變通咁樣。所以你話投資嗰樣嘢係變通咯，我諗係講。你淨係整錄音室啊、樂器啊呢啲都唔少錢啦。會㗎，嗰啲係必須要做嘅嘢嚟㗎，係啊。咁跟住就點樣管理咁多老師啦？老實講，各門各派，全職兼職咁，我諗每一個應該做得要做得好嘅時候，你要有個文化啦。文化你可以有時括弧係一個規例啦，又或者係一個規例會得罪人喎。一個嗰啲叫咩啊？一個叫做規矩係嘛？規例。規矩咁即係規例，但係嗰啲人憎㗎嘛，梗係話哇有咩條件，所以咪變咗嗰樣嘢係一個文化括弧就係一個規例啊，同埋或者一啲叫做共識。請問你想建立啲乜嘢嘅文化？準時。我諗咁呢個本身係即係當然呢個係基本係咁，但係你話文化間中咁樣有啲塞車咁樣，咁真係即係嗰個人平時都唔遲到嘅咁樣咁嗰啲就唔係嗰啲。如果就慣性嘅或者遲好多咁，其實梗係唔得啦嗰樣嘢。但係呢啲係只係其中一部分，表面嘅嚇。一路行嘅一個學院一路行，或者因為我哋個學院一路繼續去向前行緊嘅，好多嘢會再想再進步。咁如果既然一個學院想再進步，咁有好多嘢可能會越嚟越多，或者越嚟越難，或者係會風險越嚟越高，即係挑戰。我想講緊係話老師參與嘅時候會再可能難啲，或者會變化會多啲。譬如話之前可能有個某個活動咁樣，可能一年做一次嘅啫。喂，而家變咗一年做6次咁樣嚇。咁而入邊 involve 嘅人或者我哋要求嘅水平，喂唔係啊，你要 train 到佢哋點樣㗎？可能以前冇咁咩嘅，可能你佢哋都 OK 啊，佢哋都練完啦，唱完都幾開心啊。但係而家唔係，可能而家就要咁嘅水平，咁變咗老師其實係要有咁嘅心。所以我點解話文化就係話，即係因為想 keep 呢啲文化，或者想大家都係即係點講，同一條路咁樣行，同一個方向。咁當然要有一啲
rules 啊，或者有啲共識咯。不過有啲商業機構都幾興嘅，一開始咧你做嘢，佢就話俾你聽咩叫 missions visions 啊。咁然之後你一睇落啱口味就留啦，一睇到啲 mission visions 都覺得唔啱口味嘅，咁嗰啲人咪走咯。咁所以有時有啲人話一個老闆係一個哲學家，你首先要定立你個哲學係乜嘢。所以志同就道合，道不同就走咗㗎啦。咁我覺得嗱，所以我哋公司有3位老闆嘅，加埋我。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唔同嘅專長啦。係後期加入定一早後期嘅。咁所以我哋去而家去發展，即係我諗呢幾年啦，尤其是係咁就好多會我都好多謝佢哋嘅一啲專長啊，同埋一啲佢哋嘅，即係你明唔同噶嘛？佢哋個智慧啊，或者佢哋個 insight 即係個睇法咁變咗可以即係分工㗎啦，你哋已經會有一定會有，但係我哋好多當然重要 decision 一齊咁。咁但係最重要我講嘅嘢就係其實你一間公司係好需要好多樣嘢去配合。咁但係好多人要配合嘅時候咧，你一個人嘅腦袋或者所謂哲學，其實未必 apply 到咁多個部分。嗱，即係等於部門啦，我當你部門先啦嚇。部門就係等於人同埋佢哋 coordinate， 但係 coordinate 係好多個 layer 噶嘛，唔係打橫噶嘛，又可能打斜，又可能打又。你牽涉緊可能嗰樣嘢係咪一個 consistent 嘅嘢，同埋講緊 workload， 即係嗰個人即係鬼唔知咁樣最好咁講嘅啫，但係做唔做到嗰樣嘢，即係實際地有好多時要去諗到好細微，嗰樣嘢係咪實際就做到咯？因為好多時你開始咗一啲嘢嘅時候，如果嗰樣嘢係牽涉3個部門一齊去做嘅，咁樣其實你開始咗喎。咁你開始又要等嗰個收翻嚟睇嚇，但係嗰個做嗰樣所謂你諗嘅嘢要好完美嘅時候，其實嗰啲人會唔會做得到咧？定係其實持續唔到嘅咧？咁你同埋你同一時間有好多 choice 要 make， 其實個資源係咪要而家呢刻做呢件事咧？你要諗得好清楚嚇，或者係當然啦，即係人係咪？呢個人係咪適合做呢件事咧？咁啊，或者等一等咧，咁樣或者其實，咦，嗰啲好似表面好似好嘅事嚟嘅喎，其實咧，都係唔好啦，唔搞啦。咁樣。哇！咁你老師有冇走嗰啲叫天王制度？即係你通常啲人而家興請老師，培養佢做天王制度，利用佢嘅set嘅 image 去吸納嗰啲學生。你有冇呢個制度喺度嘅？即係特別補習學咁又唔係制度，唔係制度。每一個有個天王喺度嘅。嗱，我覺得點解我哋會講伍樂城音樂理念，就係其實倒轉頭係亦都係因為我係一個作曲嘅人，因為我係有 classical background， 有 pop background， 咁我亦都涉獵咗唔同嘅範疇。咁如果你嚟嘅時候，你見到百樂音樂學院就係伍樂城音樂理念，咁你就會知道其實你中意嘅嘢，或者你想追尋嘅嘢，如果我都係曾經追尋過，或者我都涉獵過嘅，咁我諗會直接啲，佢哋會咁我都應該嚟呢度，應該會去設計嘅嘢啊，或者係呢度嘅即係呢個地方會啱佢哋。嗱，咁而家好興有所謂mission statement 啊，即係個理念嗰句。咁你有冇話成個學校有句理念嘅？嗰陣時我哋有一個廣告咁，即係要有 VO 講啦，咁所以就會實現你的音樂夢想咁。其實好似好簡係啊，但係其實又真㗎喎。因為原來好難。即係如果冇，我唔係特登想講賣廣告，但係即係
我嗰陣時都係有一啲伯樂，即係譬如我鋼琴老師羅禮新老師，咁佢羅禮新係你老師啊？嗰陣時係啊，我都好唔敢同人哋講，因為我真係彈琴彈得好差，唔好意思。咁但係就譬如話咁唔同階段都有咯，即係譬如啲有好彩有邊個介紹我去俾某啲前輩嘅咁樣，咁我又即係每個階段都有啲伯樂去幫咗我咯。即係你話好實際幫，咁可能一個介紹或者一個提點，可能已經係幫咗你嘅咁樣。係啊。不過整個訪問咧，我哋傾咗成粒鐘咧，我諗我最深深體會咧，即係我個 feel 到咧，就係個付出。即係我 feel 到你，其實你一路講啲細節，你付出咗好多。但係我又冇感覺到我付唔付出。即係我聽落都覺得付出好多，好辛苦。又咁又咁又咁，哇！正常啫。我諗冇勇氣啊嘛。但係我諗我個人可能。但我唔知其他人係咪，即係我覺得付出，因為我可能習慣咗啦，即係我又唔係好，我覺得因為每個階段都有啲結果或者收穫嚇，或者一啲得着。咁其實你個人就一路向前，即係時間就係咁啦。咁你去要付出所謂。所謂付出啫，其實我又唔覺得咁，但係中間你咪有結果去見到，咁你人生就係咁樣嘅啫喎。我唔知即係你點樣唔付出咧？我做咗600幾隻製作 ，OK， 咁寫都寫咗400隻歌，咁你成個每隻歌嘅製作，其實我諗你都略知，其實都唔係易事嚟嘅，即係咁。但係嗰陣時即係。唔瞓覺啦，同埋唔瞓覺啦，同埋唔瞓覺噶嘛。咁點解我寫咁多？當然我中意寫啦。咁但係喺呢個行就係我估啊，即係呢隻歌唔得，咁我咪下一隻咯。咁但係我短期內我寫好多，咁亦都希望好多人要。咁嗰期如果唔係10隻都中，咁我就中1隻啩，都咁咯。咁所以其實我就好習慣咗，我要用量、用時間去換呢啲機會。咁你時間係自己過公平㗎嘛？你係個都係每日都係24小時。係。咁唔係你係咪超人嘅問題？其實絕對唔係添啦。咁但係咁你咪瞓少啲咯，或者你唔記得食飯，或者你唔食飯咯，咁等等咯，我諗好多呢啲，其實你係用時間、用努力去換取更多嘅機會。咁當你有遇到伯樂，係啊，可以伯樂啦，或者係一啲新嘅，即係可能前輩又好咩都，咁你原來你有一啲咁嘅demo 又好，或者你做過某啲嘢嘅咁人哋咪俾多啲機會你咯，係啊。咁啊，再一次多謝你啦。咁啊，同埋大家得到智慧，其中有一句就係話，你利用音樂去實現你嘅夢想。咁如果你有啲夢想，就唔該揾呢一位阿伯樂咯。歡迎。好，查地址啦嚇。咁啊，再一次多謝你，我哋下次有機會再嚟傾偈。好。